評論葡萄酒咧係非常之重要，因為咁樣就可以真正咁決定到呢個葡萄酒嘅性價比究竟高唔高。其實每個人飲酒咧都有唔同喜好嘅，咁但係我哋話評葡萄酒或者學呢個 WSET 課程呢，其實都會有一套專業嘅用語或者專業嘅詞語去評比呢啲葡萄酒究竟好定係唔好嘅。所以咧，接落嚟咧，我哋就會講呢一套嘅知識話俾大家聽。咁你有咗呢套標準嘅時候咧，就可以知道點樣自己去評比呢個葡萄酒，而唔係夾硬話要相信一啲 sales 啦。第一個咧就係平衡度啦，就係酒入邊嘅一個元素啦，同埋另外一個元素去評比嘅。喺 Level 2入邊咧，我哋就會講兩樣嘢，一個咧就係甜度同酸度嘅平衡，另外一個咧就係果味濃度同酒精度嘅平衡。咁第一個甜酸呢，呢個我哋之前都有睇過下啦，就係檸茶嗰個對比。一個好好嘅甜酒，其實佢個酸度係要十分之足夠先得嘅。如果唔係嘅話呢，個口就會好似有成紮糖咁，怪怪地嘅啦。咁當酸度非常之夠嘅時候呢，你反而會覺得啲超級甜嘅葡萄酒呢，飲落去真係哇，可以啖一啖一啖繼續追落去喎。呢個就係好嘅甜酒先會有嘅嘢噶啦。咁第二個呢，就係果味濃度啦。果味濃度其實係非常之重要嘅，特別係全球暖化之下呢，好多葡萄酒呢，其實係真係達到嗰個糖度，係令到個酒精度非常之高。但係當佢曬唔夠啊，或者各種唔同嘅因素底下呢，令到個葡萄酒嘅味道係冇咁豐富嘅話呢，咁呢個葡萄酒嘅酒精度就會非常之明顯嘅啦。所以每一樣嘢咧都係要平衡先得嘅，但係我就建議唔好好似啲人咁樣求其講句呢個好 balance 呢個葡萄酒，因為咁樣咧係冇乜意義嘅。你所有葡萄酒你都可以話 balance， 咁究竟係邊個 balance 邊一個呢？呢個就體驗到你嘅功力啦。即係正如好似啲食評家或者你睇電視咁樣，有啲人話哇，呢個雞好有雞味，哇呢個牛好有牛味，咁其實就代表啲乜嘢呢？即係咪真係好好食呢？即係雞好新鮮啦，定係真係啲雞米係雞糞嗰度出嚟呢？呢個我哋係非常之要喺葡萄酒入邊去形容佢出嚟嘅。我哋睇例子啦，好似我上堂開嘅一支 JJ Point Ice Wine 2004年咁樣，呢個葡萄酒呢係好甜嘅冰酒，但係佢2000幾蚊嘅喎。咁其實呢，好處就係乜嘢？2004年呢個葡萄酒呢，其實呢個時間呢都唔係話非常之熱嘅，未去到全球暖化，所以呢個葡萄田喺呢個品牌入邊當中呢，又係比較涼爽嘅一個。咁所以結論就係呢個葡萄酒超甜得嚟，又超級酸，所以啲同學非常之中意飲。咁因為一班有10鬆個人嘛，一倒咗落去嘅時候，砰一聲全部飲晒，個個都問有冇得再斟。呢啲就係好甜酒第一俾人哋反應噶啦，你根本都唔使問，啲人繼續去斟下一杯嘅話，咁嗰支嘢就一定係好噶啦。另外一個啦就係果味濃度，咁呢個呢係我去 tasting 嘅時候呢，金鐘 Angelus 呢個酒莊啦，係波爾多右岸好貴嘅，幾千蚊一支，做嘅一個 vertical 嚟嘅。咁 vertical 呢，我哋試到2010年嘅時候就覺得哇，呢個葡萄酒好好飲，呢個年份好正。個酒精度都唔係好高，但係嗰個 brand ambassador 一講話你哋試下望下嗰個 wine label，佢個酒精度去到15.5度，其實就係一啲好好嘅葡萄酒，佢個果味濃度好高嘅時候，你係唔會好察覺到佢嘅酒精度，呢啲就係真係貴嘅葡萄酒啦。另外啦，就係餘味長度啦。其實個味道越留得越耐嘅話呢，就代表越好嘅，基本上，因為你有翻咁上下嗰個提子風味啊嘛。咁但係個標準就係嗰陣味係要 pleasant 先得嘅。如果嗰陣味係苦、澀、酸，係唔討好、唔中意嘅話，咁呢個就唔計入嗰個餘味長度入邊嘅啦。咁啊好搞笑嘅，我學嘅時候阿 Sir 就叫我哋數下5秒、10秒同20秒，或者係1分鐘、2分鐘。當你飲得多嘅時候，你唔會逐秒逐秒去坑嘅，因為你俾人哋隔離咁望到你喺度坑嘅話，成個傻仔咁樣，好鬼古怪。即係你 feel 到個 intensity 好耐，佢 keep 住可能5秒、10秒仲定住喺度，仲 persistent 咁樣出緊嚟嘅話，其實呢個就代表好好嘅餘味長度啦。咁啊講個例子就係之前同啲同學去食嗰餐飯啦，哇咁嗰晚呢，我哋就安排咗好多好酒，咁基本上啲好酒呢，嗰啲餘味長度係非常之長啦。Dom Perignon 啊呢啲 champagne 酸度又好正啦，嗰個咁跟住 Sauternes 嗰個 Decant 嘅甜酒，哇甜得嚟又會有好多嘅 complexity 啦。Angelus 啊Cheval Blanc 啲波爾多葡萄酒飲得嚟。Cheval Blanc 就哇好多香料味啦 ，Angelus 咧就酸得嚟啦，又有布冧啊各樣嘢嘅味道，係佢哋全部都有非常之自己有自己嘅特色之餘，全部味都係可以 keep 住喺口入邊幾分鐘，好鬼正。濃郁度其實咧呢個書就話好淡薄個風味咧多半就唔係好好嘅，咁其實咧我自己覺得咧。好似偏露呢啲咁嘅提子，佢唔會話好濃嘅，但係呢，佢可以 keep 住到好耐嗰個味道，係非常之珍貴。
我經常都會咁樣講，你可能聽我啲影片都會有講過，牛扒個濃郁度夠高啦，咁你覺得刺身好食定牛扒好食啊？咁如果你話濃郁度高，肯定牛扒好食噶啦。咁葡萄酒我覺得唔可以，嘢食都唔可以咁樣講。所以呢，我覺得斷定嘅呢就係你覺得嗰個味道係有幾 pleasant，同埋你幾自己中意，而留到喺嗰度有幾耐呢，先係屬於一個好嘅 rating 嚟嘅。咁另外又舉個例子啦。我哋有試過呢個 Bond 嘅 series 有5個 single vineyard 嘅，都係5-6千蚊一支噶啦。咁其實呢個美國嘅 cap 嚟嘅，佢唔會話係好濃，但係佢自己都會有自己各自嘅特色嘅，一啲係香啲啊，一啲係濃少少啊。咁整體嚟講呢，我哋話哇濃郁度喎，美國 cap 就會俾到一個好濃郁嘅嘢，但係 Bond 呢個酒莊呢，就唔係好似 Harlan 咁做到好 extraction 好爆，所以呢。佢就係真係好 persistent 咁樣 offer 到一啲濃度俾你，但係唔同嘅 single vineyard 咧就俾到唔同嘅嘢你。咁最後我哋有投票嘅成 group 人，就係其中一支呢係真係比較多人中意嘅，而嗰一支呢，其實唔係個口味最濃嗰一支嚟，而係有少少濃嘅感覺，再加有少少嘅酸度。咁我自己覺得咧呢啲其實係啲而家美國 Napa Valley 最多人中意嘅葡萄酒嚟嘅。咁另外一個咧就係複雜度啦，呢個我覺得非常之容易講。如果個白酒又有蘋果，又有菠蘿又有其他各類型嘅水果係類型啊，咁就代表佢咪好複雜咯。如果呢個葡萄酒同時間又有木桶又有陳年嘅味道，咁啊更加複雜咯。咁呢個 criteria 係非常之容易明白。但係實操上嚟呢，我哋如果去試佢練習嘅話呢，係比較難去練到究竟嗰啲水果嘅味道嘅。呢個都用咗我好幾年嘅。咁特別係嗰陣時阿 Sir 冇特登去點樣教我哋去聞啦，淨係問 What do you think 嘅時候，呢個就變咗我最高嘅一埲牆啦。所以呢，如果你選擇嚟我呢度讀嘅話呢，我係會好用心機去教你辨別嗰啲味道，因為我覺得呢樣嘢係最好玩，而且你上得實體課唔係聽網課嘅話，呢個係最 valuable 嘅。呢度再補充多一點啦，就係其實唔係話一定越複雜越好飲嘅。有啲葡萄酒好似我啱先嗰啲 ice wine 咁，佢係真係好 pure 嘅水果味，但係好濃嘅。咁我哋成日都會講個字叫 pristine， 哇！有陣時我話 crystalline 咁，哇！真係非常之透明，好清澈啊，好清脆啊！呢個葡萄酒，哇！一飲上去，哇！真係好正，真係檸檬嘅味道同埋青檸嘅味道，明明兩隻都係屬於柑橘類，即係啲酸酸啲嘅嘢，但係你真係分得到一飲落去，究竟係青檸先啦，定係檸檬先啦，定係再到其他柑橘類，再到其他嘢？呢啲真係非常之貴嘅葡萄酒，佢個 pristine， 佢每一樣 detail 都係分得非常之清楚。咁我講個例子就係我哋之前有飲過啲好貴嘅 Burgundy 嘅 Grand Cru 啦，咁冇話嗰啲明星嗰啲咁貴啦，但係即係飲落去，佢真係哇！你真係一個 detail 咁樣啊，有 raspberry、cranberry 啊，嗰啲紅果呢，會唔會話 over extracted？飲落去係好多單寧，係好香嘅，我又唔會酸得滯，喂真係啱啱好定住咗喺嗰度，唔會多唔會少，我呢啲真係我經常之形容就好似啲米芝蓮3星廚師咁，唔會煮到個牛扒 overcook， 又唔會煮到啲嘢 undercook， 啱啱係你想要嗰個，我真係 small production 先可以做到啲咁嘅嘢，所以我淨係成日都話即係只有 Burgundy 呢個地方先會值得我俾更加多錢去飲佢。咁喺 WSET 體制入邊呢，其實只要有其中一樣呢，就可以叫做可接受噶啦。咁跟住呢，之後就會變咗做好，然之後再做很好到極好。咁我覺得有啲葡萄酒，即係譬如啲30-50蚊嘅葡萄酒呢，佢都會點都會搣到其中一樣，因為佢做出嚟真係咁樣。所以好少嘅時候會講係差。不過你要知道呢個係一個英國人講嘅嘢嚟嘅。咁英國人呢，其實佢都比較 polite 嘅。如果鬧人嘅話，佢唔會話人 stupid 嘅，佢會話moderate intelligence， 即係中等智商。咁所以我哋要識得去講呢啲葡萄酒，特別係如果我哋喺一啲 trade 嘅場合啊，你喺啲公眾場合大大聲咁講，哇！呢支葡萄酒真係做得好水皮，即係其實有陣時候係可能未必我哋好識 appreciate 嗰樣嘢，所以基本上我哋都會咁樣講，呢個葡萄酒係 good 就 OK 啦。咁啊講個真係 impressive 嘅例子俾大家，因為唔係好多人都會有聽過呢啲例子。咁我以前係一個 buyer 嚟噶嘛，外國嘅供應商嚟到澳門，咁啊食飯啦，咁當然就會問下我哋條數跑成點啦。咁問我哋跑數跑成點嘅時候，食下飯，突然間喺台底佢個書包入邊拎咗支酒出嚟，跟住呢就倒俾我。跟住因為我負責噶嘛，我老細又喺度，我 VP 又喺度，咁我同事又喺度食餐飯。跟住呢，哇！嗰支葡萄酒一飲落去，睇嚟嘅
嗱，啲蜘蛛網咧就係棉花糖，啲粒粒咧就係糖粉，嗰啲屎咧就真係屎嚟噶。跟住諗應該係啲2-3蚊歐羅批發價嗰啲嘢嚟，我諗放喺超級市場都比較難賣，因為冇乜人識嗰啲咁嘅嘢。咁呢個供應商同我哋做嘅生意都幾大噶嘛，7位數字咧 ，at least 每年7-8位數字啦。咁所以喺嗰個時候，如果我得罪咗佢，哇！咁下年唔同我哋做生意，或者將呢個代理權俾咗人嘅話，咁咪交啦，係咪？老細咪慘咯。咁即係呢啲情況下都必須要係要入呢個葡萄酒噶啦。咁但係佢就要睇我點樣講啦。如果我講 acceptable 嘅話，哇！咁可能個代理權就唔問啦。但係如果我講 very good 咧，at least 600支咧，咁所以咧結論就係我講咗 good。結果咧我就係買咗60支，搞掂咗件事。跟住個60支好似臨尾去咗老細個廚房嗰度拎咗去做煮餸。嗱，咁呢啲 skill 我覺得係即係你學咗嘅時候，無論做每一行啊，做其他嘢都係需要知道咯。咁係會好好多，你老細又會 appreciate 你啲升職嘅機會又會高少少。讀書呢，我就真係唔係覺得話夾硬要讀啲死知識，你要知道點樣用嗰啲知識先係。好啦，段影片就去到呢度啦，下段影片再見啦，拜拜。